92327888，梗係啦，係啊，香港電話你加我啊，好啦，係得，OK，好啦，OK。就要而家聯絡啲鋪頭，邊個先後，你自己打電話聯絡，即係你送貨，你唔使係啦。香港度你聯絡去邊個由嚟而家送嚟得唔得？佢話唔得啊，我乜我價好啊，冇問題咁咪咁樣講咯。你唔好即係你仲聯絡啦，三家有電話㗎嘛，係咪？如果唔錯你咪就咁按住送啦，冇乜嘢嘅。咁另外你嘅朋友又送呢個圍房同埋呢個咩啦？新城市咯，嗰度應該唔好耐啦，兩個地方應該係嘛？咁呢度你兩兄弟就搞掂，聽日搞掂個開倉嗰時咪安排咗兄弟，咁我叫嗰個叫阿健啊，即係另一個上次嗰個叫阿健啊，咁你我到付俾個電話你，有咩事就聯絡啦，如果冇嘢就聯絡我啦，係嘛？佢會9點半前㗎啦，到時你就我俾佢車埋你望一望咯，咁你咪知道咯，起碼係咪先揾佢咯？個電話我發埋俾你啊，元朗做唔到咧，又俾佢做啦，你做唔到啦，變咗咪俾佢做咯。因為佢元朗倉咪等佢兩個搞咯，即將你整都交曬俾佢噶啦。你做咗5個點，佢做5個點咯，好唔好啊？好，OK，拜拜。